而家係我哋第4日10月16號啦，已經嚟到，咁係最後一晚喺呢個大阪嘅酒店，我唔記得呢間叫咩酒店啦。咁而家呢一箱係咩嚟嘅咧？大家好好奇啦，係咪好好奇咧？係啊，好好奇啊！咁究竟係咩嚟嘅咧？開估啊！等我而家做呢個開封儀式。即場開封，你估下係咩嚟啊？我俾你估下。我實知㗎。咩啊？我實知道㗎。你又知？我梗係知啦，我都有份喺度柯打嘅。參與啊！係啦。噔噔噔噔，慢慢打唔開，慢慢打開，但係都係打唔開嘅。哇！開咗啦！哇！嗱，我而家埋嚟啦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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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。係冰嘅。哦，冇嘢睇，原來係冰嚟嘅。哇！我諗下導遊應該講嗰啲係呢啲啦，但係我唔知你點樣拎走啊呢啲。擺喺度攤凍咯。點樣變翻啫喱啊？咁多包好重喎！一啱問下佢點樣變啫喱啊？哇！嗱，呢度有把鉸剪啦，犀利！哇！呢把鉸剪，靚嘢嚟㗎如果去呢包買都要係幾廿蚊咩嚟㗎？係咪點㗎？呢包係醋。醋？你又知？佢講㗎。哇！反轉去睇下。哇！好驚啊！好多次啊！哇！哇！你睇。好犀利啊！呢隻蟹差唔多2個 kilo 啊！哇！蟹黃啊！等我，哇！要包翻好呢個喎，但係 Made in China 嘅喎呢把嘢。China 又好啦，乜都好啦，呢把鉸剪。但係 China 嘅出口嘢居然會喺日本。咪咯。嗱。哇！好犀利啊！我而家要將佢開封。開封。但係點樣食咧？剪開啲橡筋先啦。好聲㗎，好犀利啊！剪咗隻。彈到我你去雪櫃度攞埋嗰包牡丹蝦翻嚟，過嚟睇埋啊！哎，等我解除咗封印先呢個。嗰啲橡筋啊，劈翻落個箱度喎。佢有個袋包好嗰啲蟹殼俾翻阿導遊喎。係啊。嗱。好，我哋一齊過去，一齊過去。咦？個微波爐喺邊啊？喺雪櫃。好犀利啊！哇！呢啲就係牡丹啊，幾大隻？呢個半份啫喎。半份咋？哇！嗰啲春啊，蟹春啊，見唔見到啊？同阿坤舅父上次攞翻嚟嗰啲差唔多咁大隻喎。真係差唔多咁大隻啊！上次坤舅父買嗰啲又係差唔多咯，400。而家呢隻蟹啊，1000 yen 10000 yen啊。係啊，真10000 yen 啊，11000啊。11000細蟹1萬。11000啦，咪話。細蟹10000，大蟹11000。但係點樣食咧？我一陣間幫你開。等我哋好，而家呢啲蝦咧就4000，為港紙咧，為港紙300零蚊啦。呢隻蟹700幾蚊啊！哇，犀利啊！但係700幾蚊喎，你估喺香港要幾多錢啊？嗱，香港如果喺香港日式料理食咧，1000零蚊啦，1000零。好啦，我哋唔好再講廢話啦。拜拜。拜拜。識邊個啫？撳翻紅色。